陣間要見人咩？係啊，同文嗰啲人開會。聽講阿 Ken 去揾過佢哋喎，係咪佢同班人講過啲乜嘢啊？發生咁多事，自然會有啲閒言閒語，我會同你解釋清楚。同文嗰班人個個都係牆頭草見風轉舵，佢哋實會將害死令小姐嘅責任推喺你身上面㗎。唔好啦，佢哋癲起上嚟都唔知會對你做啲乜。我同你翻去開會。你唔係令家嘅人，你翻咪更加無中生有。跟住落嘅日子就要辛苦你。呢啲咁嘅小問題，等我處理得啦。嗯？哇！今日啲早餐特別靚仔嘅，喺邊度 order 翻嚟㗎？嚇？咩 order 啊？全部都係我親手煮㗎。係咩？哇！成陣味啊！冇啊，好好食啊！成陣黃面婆味喎，你食唔出㗎？咁快就想用廚藝箍住我啊？我只係覺得以前我淨係掛住打打殺殺，根本都冇好好生活過。趁而家我哋可以靜落嚟，我就好想好好咁樣煮一個早餐俾你食，個感覺好好。我應承你，我接受咗令氏之後，以後我哋就可以日日都過呢啲生活。嗯。嗯。我知道大家最近都聽咗好多中傷我嘅説話，但係今日坐低喺度嘅全部都係自己人。如果有啲咩誤會，大家可以開心見誠咁講出嚟。嗱，咁你講開我又唔怕講啊！阿 Ken 哥係揾過我哋，佢話你啊為咗奪權，為咗坐呢個主席位，不惜殺死你親生老母。嗱，我份人咧就好實際嘅啫。你兩兄弟點樣打生打死我唔理，我只係關心我盤生意。嗱，而家令小姐唔喺度啦，我哋大家想知道你將來有咩打算？我以令氏代主席嘅名義，我應承大家，我接管咗令氏之後，我會將同盟嘅生意擴張，再招攬其他嘅伙伴。我保證大家嘅得益會比而家多出幾倍。高子傑，呢沓公司規章同埋法律文件清楚指出，令氏集團主席不論任何原因無法履行職務，公司所有嘅人事變動同埋重要嘅決策都要經由公司嘅法律顧問，即係我簽名作實。你呢個代主席嘅位根本就冇資格坐。Ken， 你做咁多小動作，無非都係唔抵得阿媽俾咗主席嘅位我坐啫。但係你好唔記得，我有阿媽嘅授權。但係你張授權書係有期限嘅，期限一過就會變成廢紙，清楚啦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嘅問題，我樂意 copy 所有嘅文件，每人一份。如果你唔識睇嘅，我建議你請個律師逐隻字解釋清楚你知。你唔好大我，你以為你姓令就係阿媽個仔，執翻嚟嘅啫。阿媽嘅親生仔係我，令氏都係我。我只係知道你喺令氏只係一個小小物流部嘅主管，我之前查過。雖然你係令氏嘅員工，但人事部冇你嘅記錄。正式嚟講，你唔係令氏嘅員工。我要炒你，根本就唔需要通知。你唔好同我玩嘢啊！唔好手腳啊！我正式宣布，由呢一刻開始，我就係令氏集團嘅最高負責人，直至到董事局推舉另一位新主席為止。即係話，冇我嘅批准，你唔可以再踏入令氏半步。我講嘢出嚟。高生，請。你都幾厚面皮嘅喎，我趕佢落嚟。對唔住啊，Ken 哥。
你哋三個跟咗我咁多年，知唔知咩叫道義啊？聽哥，我哋知你有情有義，不過錢真係冇人會嫌多嘅。頭先會議室你咪好囂張嘅，不過我同你講啊，掟法律文件係邊有用㗎？最有係咩啊？掟錢啊嘛，傻仔！你叫我上嚟做咩啊？雖然你有啲咩垃圾規章、法律文件證明你係領事最高負責人，但係我手上亦都有份授權書，只要你簽咗去授權我係領事嘅主席，你就可以走。大家以後仲可以相安無事，做翻一家人。一家人，由你處心積慮害死阿媽開始，我哋已經唔再係一家人。我同你講多次啊，阿媽唔係我累死嘅，當初你提議阿媽打假死藥呃 Wingman， 累死個媽嗰係你啊！你唔好再狡辯，你收咗 Wingman 錢，害死阿媽，逼我退位，你根本就係處心積慮要坐領事嘅位。咁你係點啊？阿媽死你就背住我，約晒同埋一班人出嚟開會，仲攞晒文件出嚟逼我出領事。你咁講一句，你冇謀住主席個位？冇，我接管領事係要阻止你同 Wingman 合作。隻魔鬼一日唔剷除，領事嘅人都唔會有出路。Cat， 我真係估唔到你咁天真。乜你覺得我哋仲可以同 Wingman 鬥咩？如果我早醒覺嘅話，大家就唔使行到冤枉路，阿媽亦都唔會死。你為咗目的不擇手段，呢啲唔係叫醒覺，呢啲叫喪心病狂。即係同你講到晒。總之我係令雄個親生仔，我接管領事係天公地義，同 Wingman 合作為一條生路。遞份文件俾佢。你唔使遲疑。冇人可以阻到我，領事係我嘅。你唔肯簽，我就叫你消失。主席位得一個，唔係你就我啦。睇下邊個夠實力坐呢個位。一場兄弟，你肯收手嘅？唔係你把刀唔夠快，係你傷你自己唔夠狠。交埋手俾佢。係，哥。佢哋埋緊0千有條屍，等佢哋走咗之後就做嘢。知道。我驚佢哋出蠱惑，啲樣本同我差入啲。已經攞到 DNA 樣本啦。攞去化驗所，我要盡快知道條屍究竟係唔係0千有。知道。傑，冇嘢嘛？冇嘢有咩？我喺沖涼房嗰度見到你件衫有血跡，唔成。你根本就受咗傷，你仲話冇事？邊個做㗎？係 Ken 定係同盟嗰啲人啊？係我自己唔小心整親嘅，冇再問。你今日先至話要俾平靜嘅日子我，但我直覺係有嘢發生啊！你可唔可以話我知咩事啊？我知道我只不過係領事嘅簽名，我冇資格過問你同盟嘅嘢。但係我唔係傻噶，我真係覺得你喺令小姐死咗之後，你咩都收收埋埋唔同我講。你知唔知我好擔心你啊？我真係唔想你擔心，先唔俾你知咁多嘢。但係我係你女朋友嚟噶。你我女朋友應該明白到而家好多事要處理嘅，你唔好再煩我得唔得？你俾我靜下。總之你記住，你係我最信任嘅人，我亦都希望你信任我。
無論遇到咩事，受幾多攻擊都好，我都唔會抌低你出埋嚟嘅。李一傑，點解翻咗嚟嘅？喺度做咩？我講過啦，阿媽唔喺度，令事就由我接管。琴日個會講得好清楚啦，阿 Ken 話佢先至係令事嘅揸 fit 人啊，冇佢批准你係唔可以翻嚟嘅噃。阿 Ken 講嘅嘢，你哋唔需要理。我坐得喺度，令事就由我話事。Anthony， 我唔理用咩方法去法律部出份文件，證明我係令事最高嘅負責人。阿傑啊，咁啊唔啱規矩嘅喎。阿 Ken 講過，公司嘅大小事務要佢簽名作實。如果照你咁做，即係偽造文件係犯法。你聾咗啊？頭先我講過話唔需要理會阿 Ken 講嘅嘢。令事集團主席係我。啊，係咧，阿 Ken 又唔知去邊咧，冇嚟搭霎咁，又話揾佢唔到。令事咁大個集團唔可以冇人理噶嘛，係咪 ？Anthony 啊，叫你做你就去做啦。文件上嘅嘢包喺我身上，我幫你安排。阿傑啊，嚟緊你係咪會坐大姑媽呢間房啊？點啊？好，諗住呢度裝修都夠啦，我揾個好嘅裝修師傅幫你執一執，順便揾個風水師幫你擺個陣，等你坐得風生水起。警告你啊！我媽間房嘅嘢你掂都唔好掂。阿傑啊，其實 Anthony 話晒得你表哥，佢都係想你好啫。你想我好？我話你根本係見高拜見低一柴，打完落水狗就嚟揾我着數。我話你哋知，你毒我阿媽嗰單嘢，我記得清清楚楚。以為霎熟狗頭同我講幾句好説話，我就會算數。我慢慢同你哋計。高正嘅，你喺度？阿 Ken 去咗邊？做咩唔出聲？心虛啊！你到底對阿 Ken 做過啲乜嘢？我唔知你講乜，亦都唔知道去咗邊。你唔使呃我。同盟嘅人話俾我知，你哋尋日喺會上面衝突，佢仲講咗你出令事，之後佢就人間蒸發，冇晒佢消息，我用手機都 check 唔到佢位置。佢可能想靜下，熄個手機啫。冇可能！阿 Ken 應承過我，話無論發生咩事，佢都會俾我知道佢去咗邊，除非佢死咗。你講係咪你殺咗阿 Ken？ 如果你真係擔心佢嘅，我建議你可以報警，但係唔好似天婆咁喺度亂吠。高正傑，你今日唔講清楚，你唔使自走。冇咁衝動，有事慢慢講啊嘛。你夠膽你就開槍，開啊！衝動只係破壞好事，對你都冇好處。唔好再俾我見到你。金主席，好準時喎，坐啊！好醒神喎，睇嚟你已經解唔晒所有嘢，坐穩令事集團主席呢個位啦。都係多謝金主席，你幫我開翻個腦。一係就唔做，一做就要做最狠、最盡嗰個。而家令千佑個仆街仔想將害死阿媽嘅罪推喺我身上，佢自己又舒舒服服坐喺主席位嗰度，冇咁易嘅。我高志傑坐得呢個位，就要證明俾所有人睇，我先係令事嘅話事。我一定要攞翻主動權，行翻我自己嘅路。幾好啊！證明嗰日你喺公園冇開過槍係明智嘅選擇。恭喜你，高主席。多謝。金主席今日約我出嚟，我都無謂兜圈。我希望主席你可以繼續支持令事，繼續支持同盟，我哋可以繼續合作嘅。你有嘅金錢同埋權力，而我有嘅係膽識。令事有我一日，你有啲咩需要，我一定會幫你搞掂。
唔使咁心急啊，等埋份報告先啦。報告？令千有屍體嘅 DNA 報告。啊，係啊，我唔記得同你講添，我有齊你哋令家咁多個人嘅 DNA 資料，如果有咩事發生，有人死無全屍嘅，我認得翻佢啊嘛。你知道晒我同阿 Ken 嘅嘢。你兩個喺天台件事幾精彩啊！不過我做人不嬲都唔會淨係信面嗰陣。好緊張喎，驚份報告踢爆兩個造假。我係唔忿氣，俾人再懷疑，用份文件嚟答。如果呢份報告證明我冇造假，令千又真係死咗嘅話，你係咪答應我所有要求先May I? Thank you. 果然夠狠，連自己兄弟都落到手。睇嚟你比阿令雄更加有資格做令氏嘅話事人。而家我夠資格做你拍檔啦。都要睇下大家夾唔夾嘅。同我做第一單交易順利嘅話，咁咪以後再合作咯。好啊，你想我做咩？等消息。高山做運動唔想俾人騷擾，今日會包場。我冇問題，我哋會安排㗎啦。高生，請呢邊啦。Ken，李先生，煮晒飯。阿媽真係爭啲以為以後見你哋唔到啦。令小姐嘅心跳同埋血壓都正常翻，始終分別過2日，身體會虛弱嘅。仲要人冇事，而家非常時期，要辛苦你同埋 Ken 嚟安全屋多段時間。放心喎，我同阿媽咁難呢關都過到，仲死過翻生，冇嘢難到我哋嘅。要你瞞住所有人，承受晒全部嘅壓力，阿媽真係過意唔去。只要你冇事，就算俾所有人誤會，我都唔會後悔。傑啊，我知你決心好大，但係下次想替我去冒險之前，可唔可以早啲通知聲，唔好失驚無神跌問我啊？其實我想一早通知你，不過我驚我哋場戲演得唔夠真，呃唔到 Raymond 佢哋。辛苦你哋。阿媽有你呢兩個仔咧，就真係放心啦。係咧，由我假死到話你兩個決裂，中間發生咗啲咩事？點可以呃到 Raymond 呢？ Raymond 份人做事多疑謹慎，要呃到佢一啲都唔易。但係好彩俾我哋估到，佢哋會盡全力監視我哋嘅一舉一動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就做場戲俾佢睇，仲強調要同你打假死藥，一定要喺2個鐘之內同你注射解藥，你先可以救得返。但係其實假死藥係可以維持2個半鐘。結果我哋冇估錯 ，Raymond 佢偷聽到我哋嘅部署之後，就派手下呃我去殮房，佢要我親眼睇住你失救而死。直至2個鐘後 ，Raymond 同佢嘅手下確定你真係救唔返，先至肯離開。
所以我之後仲扮到俾佢説話真係影響到咁，越走越偏鋒，直頭想將成間凌氏吞晒。於是我就順勢將阿傑趕出凌氏，令全世界都相信我哋兩兄弟鬥到你死我亡。之後我就扮到身心不忿，收買咗黑仔佢哋3個，捉咗阿 Ken 上天台，逼佢簽授權書交出凌氏。佢唔肯，我就狠到一刀懟死佢，要做到害死阿媽，再親手殺咗自己兄弟。咁 Ringman 先會覺得我係為咗利益而不擇手段，咁佢先會企喺我邊。不過要得到 Ringman 嘅信任，最重要嘅就係易先生嘅道具夠真。仲好講喎，你嗰日用把假刀啊，大力咁捅埋嚟，我到而家仲赤赤痛啊！你唔赤赤痛，又點會演得咁逼真啊？不過以阿 Ken 嘅死更加真實，易先生揾咗個冇人認領嘅屍體翻嚟，喺貨車上面代替咗阿 Ken。之後黑仔佢哋就將條屍車咗喺山邊，燒咗佢，仲撞埋添。就算我哋點樣毀屍滅跡 ，Ringman 都唔會咁易相信我親手殺咗阿 Ken。好彩我哋一早預咗佢有驗屍呢一着，所以佢哋就算抽咗條假屍嘅 DNA 都冇用。Ringman 以為一驗 DNA 就知道阿傑有冇造假，好彩易先生超偷龍轉鳳，將我嘅 DNA 樣本同 Ringman 助手送去嘅 DNA 對調。所以 Ringman 收到嘅化驗報告，最後都證實條屍同阿 Ken 嘅 DNA 係吻合。原來我昏迷呢2日發生咗咁多事，你哋仲要同阿 Ringman 鬥智鬥力，真係難為咗你哋。只要埋到佢身，先至有機會揾到佢嘅犯罪證據。過2日，我同 Ringman 有單交易，我哋要好好把握呢次機會。萬事都要小心。放心啦。不過頭先阿 K 好衝動咁嚟揾我，佢仲質問我哋喺邊度。佢好明顯知道你嘅失蹤唔係咁簡單。我突然間人間蒸發，佢一定好擔心，肯定以為你殺咗我。我驚佢會壞事，所以我偷偷地將洗衣工場嘅卡片放咗佢嘅把槍入邊。我諗要佢聰明，睇到張卡片就會知道我哋咁做有苦衷。阿傑，無論發生咩事，你都要量力而為，千祈唔好衝動。阿媽唔想你有事。我會噶啦，媽。總之對付 Ringman 要速戰速決，我都唔想你嚟安全屋咁辛苦。你諗住點對付佢啊 ？Ringman 性格多疑唔信人，既然係咁，我就要搞到佢發癲為止。金主席你好，喺我今日 schedule 裏邊，你好似冇 appointment 嘅喎。咁既然金主席都肯見我嘅，證明我而家高枝傑喺你心裏邊嘅位置一啲都唔低。做咗凌氏嘅話事人，果然自信心翻晒嚟喎。我只係唔慣坐喺度等問到啫。頭先我同凌氏合作開嘅生意伙伴打個招呼，咁啱經過呢度，咪上嚟拜會下你咯，順便傾下我哋跟住落嚟合作計劃。做人進取係好，不過都應該分下邊個係莊，邊個係閒喎。我當然知道啦，所以我 book 咗你上次好中意嗰間餐廳，諗住同你一齊食飯，一邊傾一邊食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日有個好重要會要開。唔緊要啊，不過金主席，你隨時 ready 都係隨時 call 我。Excuse me。你好，我哋呢度係男性內分泌不協調研究中心，請問你有冇脫髮嘅煩惱呢？冇咩事嘛，金主席。啲無聊廣告電話啫。哦。我仲有啲文件要處理啊。哦，咁好啊，我唔阻你啦。不過你隨時可以 call 我。咁鬆啦。你做乜跟蹤我？我唔係跟蹤你，我係緊張你，我驚今天對你不利。但係點知原來你偷偷同今天見面，仲斯斯然咁樣行出嚟。你知唔知出面啲人點講你啊？佢哋話你變得冷酷無情，佢哋話令小姐嘅死唔係意外，係你有心殺害佢而奪權。我想話俾你知，無論佢哋點樣抹黑你都好，我都唔會信。我信你啊！咁你選擇相信我，就唔好質疑我做嘅嘢。我唔係質疑啊，
我想知道你做緊啲乜嘢啊！你講過㗎，我係你最相信嘅人啊！但係點解到咗呢個地步，你一句真心說話你都唔同我講啊？到底你喺度隱瞞緊啲乜嘢啊？我冇嘢需要隱瞞，你都冇需要隱瞞。我好清楚自己做乜嘢。健啊！你知唔知而家最驚係乜嘢啊？唔係開槍殺人，唔係擋子彈。我最驚嘅係做我最愛嘅人諗咩同做咩我都唔知啊！你知唔知我真係好緊張你啊？我以為我哋經歷咗咁多生死關頭，我以為我哋今時今日嘅關係唔同咗，我哋可以咩都講。但係原來只不過我一廂情願。原來喺你眼中，我都係一個局外人。你講夠未啊？冇逼我趕你走。主席，副警務處長郭勇軍嚟咗揾你，但我已經同佢講咗你唔喺度，佢堅持同佢啲手下入咗你間房度等你。郭 Sir， 乜保安事務聯會轉咗嚟我 office 開會咩？你咁樣擅闖私人地方，好似唔好啱規矩喎。我嚟執行職務，就要跟個規矩。執行職務。柳澤成呢個人你識嘅？識，泛泛之交，失蹤嘅消息我有聽過。嗱，佢家人懷疑佢已經俾人殺害。我哋喺佢屋企部電腦入邊揾到一啲聲音檔案，錄咗你哋嘅通話內容。由於案情嚴重，金主席亦都身份特殊，所以由我親自 in charge。而家要請你翻去協助調查。郭 Sir 身為副警務處長，對一啲不明來歷嘅錄音就嚟拉人，係咪我呢個滅罪委員會主席鞭策警隊太狠，你懷恨在心，針對我啊？如果係無辜嘅，有咩人針對？我哋喺柳澤成同你嘅通話錄音裏邊，知道你主使柳澤成對付陳萬輝，以非法嘅手段達到你收地嘅目的。仲有喺今屆立法局選舉，你揾人綁架候選人李天岳嘅老婆仔女，威脅李天岳退選，企圖影響選舉結果，唔到你唔認。郭 Sir 做到咁高級，唔好懶惰先得㗎。唔好諗住攞幾條冇證冇據嘅指控，我會驚先得㗎。認真啲，證明你份糧冇 overpay。跟住落嚟嘅廢話，等我律師嚟先再講啦。郭 Sir， 今天嘅代表律師到咗。金主席，疑犯同代表律師嘅對話內容絕對保密，唔會錄影，唔使驚喎。一個死咗嘅人都可以翻生啦，仲有乜嘢令到我大驚小怪㗎？唔使問，令紅嘅死都係假㗎啦。家母仍然健在，有心。佢仲託我同你講，你對佢做過嘅事，佢一定會好好報答你。放心啦。就算入咗殮房，我哋都唔會帶人去 check 你條屍嘅。我真係覺得好無聊。令紅揾你兩個天真爛漫嘅小學雞，妄想用啲咁幼稚嘅方法可以打擊到我。就算加埋郭 Sir， 你哋可以奈我咩何啊？要 hack 入你部電話，真係嘥咗我好多錢。我哋呢度係男性內。俾你 hack 到我部電話，攞到你資料，
你咪最多見到我幾張 selfie， 同埋喺 WhatsApp 裏邊睇下約咗邊人食飯，去邊度食飯。你覺得啲差佬可以入到我，揾得到我咩？咁啊係，呢一度梗係困你唔住啦。不過我諗你都未試過俾人扣留48小時嘅。喺你屙督尿都俾人夾住嘅時候，你電話有561個聯絡電話，同埋你經常去嘅地方都會係我哋調查嘅對象。仲有，你所有地方嘅防衛系統都會變為真空狀態。咁即係話，我就好似如入無人之境咁，刮出同你同流合污嘅人。就算反轉成個香港，我都唔會放過任何一個地方。既然你要去死，我唔會阻你。好啊，我今次就同你賭一鋪命，就睇下48小時之後邊一個死先啊！金主席，對唔住，趕唔切去警署。得啦，呢48個鐘頭，高志傑佢哋做過啲乜嘢？高志傑同埋令千佑喺離開警署之後，撇甩咗我哋跟蹤，唔知去咗邊。咩叫做唔知去咗邊啊？我哋派人監控住令氏集團同埋令家，亦都冇發現有人出入，甚至乎佢哋去開嘅酒店、會所或者其他地方，啲職員都話冇見過佢哋。明明話搜我證據㗎，點解會冇行動呢？金主席，有高志傑佢哋嘅消息啦。高志傑啱啱通知所有傳媒機構，1個鐘頭之後會召開記者會，話有轟動嘅消息要公佈。金主席，佢哋可能會發布一啲對你不利嘅消息，使唔使安排離開香港避一避？佢兩兄弟最叻就係做戲虛張聲勢。如果我而家離開香港，只要無私顯見私，俾足夠嘅時間同機會佢繼續搜我嘅證據。但係如果啲證據真係落晒喺佢哋手上咧？我要去個地方，同我準備一下。金主席，唔係你，我哋都唔識揾到嚟呢度。你哋搞咁多嘢，開晒記招，原來就係想我嚟睇下部電腦有冇俾人搞過。你喺一間咁神聖嘅教堂收埋自己嘅罪證，真係估你唔到。不過你都估我哋唔到，因為你多疑嘅性格出賣咗你自己。今日我哋贏咗，獎品就係你手上部電腦，交出嚟。遊戲都未玩完，你贏啦咩？你哋呢班咁嘅爛頭卒，以為可以難到我哋咩？無謂死纏，交部電腦出嚟！高志傑，我原本以為你好有潛質可以代替令雄，但係睇嚟我都係高估咗你。你以為喺我嘅地方可以贏到我咩？我上次講過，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我真係想試下自己槍夠唔夠快。支槍快有咩用啊？最緊要有腦，同我拖佢出嚟啊！Kate， 今天你個人渣放咗佢！對女士俾啲風度。我叫你放咗佢啊！你都冇籌碼，學咩人晒冷啊？如果你唔想佢死嘅，你哋全部放低槍啦！唔好放低槍啊！唔使理佢，唔好放低槍啊！你好嘈啊！點解掂佢啊？放咗佢！放低槍！唔好啊！你做咩？我哋咁辛苦先揾到個罪證，如果而家放棄就會前功盡廢。Kate，放低支槍！唔得！
放唔低我。不過我中意你咩？冇事，即係準備射，我送佢去醫院。係。冇，你而家快啲打開 Raymond 電腦睇下先啦。唔得㗎，快啲啦！點啊？解唔解到數啊？解到。喂，部電腦 set 咗自動毀滅裝置，如果冇 Raymond 嘅指紋確認，就會咩都冇晒。咁點啊？可唔可以停到佢嚟㗎？太遲啦，已經倒數緊，剩翻10秒。欣，我知道你聽到我講嘢㗎，係咪？我之前冇良坦白係我唔啱，我認錯啦，對唔住啊！你原諒我好嗎？點解我咁傻啫？你之前喺教堂講過話唔理我噶嘛？你唔理我咪唔理我咯，你點解出嚟同我擋子彈咁傻啊？我同你講過好多次啦，欣，你而家身份唔係我嘅保鏢，你嘅身份係我高志傑最深愛、最信任嘅女人嚟㗎。你點解我咁傻？欣要醒返，你聽唔聽到我同你講嘢啊？欣，對唔住啊，欣，你唔醒返，我真係唔知道自己點行落去啊！你要醒我啊！你醒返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，欣？欣，你要撐住啊！你要撐住啊！大姑媽，多謝。媽，我翻嚟啦，對唔住啊，要你擔心。哦，我以為你唔會再翻嚟。點會咧？媽，嗰件事已經過咗去㗎啦。我而家翻咗嚟，以後我哋一家人永遠都唔會分開。唔會啦，我哋唔會再有一家人啦。阿烈同 Ricky 唔會再翻嚟㗎啦。點會咧，阿媽？之前咪講過咯，佢哋忙啫嘛。你哋唔使呃我，我有睇新聞嘅，阿烈係俾人炸死咗㗎啦。係我保護唔到阿烈，我令你咁傷心，我真係不孝。唔關你嘅事，唔係你嘅錯，係阿烈個人太壞，我偏心。我時時叫你幫佢，就希望佢會變好。點知佢越做就越曳，落得而家咁嘅收場。佢兩仔爺嘅死，我係有責任㗎。媽，唔好咁講，冇怪自己嚇。過咗去嘅嘢就過咗去啦，我哋以後都冇提。凌小姐仲未打探到今天嘅下落，亦都冇佢逃離香港嘅消息，相信佢極可能仲留喺香港。佢挾持人質、指使殺人開槍嘅片段，我哋已經放咗上網，警方應該通緝緊佢，佢冇理由會仲留喺度。我擔心佢留喺香港係想向我哋報仇。佢以前就話可以用金主席嘅光環喺背後度搞風搞雨，佢而家 Raymond 嘅身份都曝光，仲可以有啲咩能力啊？佢始終係一個危險嘅人物，大家唔可以鬆懈。我要結束令事。我哋啱啱先打敗 Raymond， 點解要咁嘅決定啊？當年我哋用血汗打下令氏嘅江山，本來諗住會有安定嘅日子過，但係估唔到嘢嚟嘅係不斷嘅鬥爭同埋攻擊。為咗打敗 Raymond， 連偉爺同埋阿烈都要死埋。夠啦！我唔想再見到屋企人受苦。結束令事係最好嘅安排。媽，令事係你咁多年嘅心血，你真係捨得㗎啦。
做人最痛苦嘅就係無盡嘅貪念，爭奪太多，執着要贏已經係輸，放手先至係最快樂嘅。凌小姐，我明白你嘅諗法，但你要退都唔係咁容易。凌氏咁多年嚟有過唔少嘅敵人，如果我哋退出嘅，一定有好多人興波作浪。況且我哋啱啱打敗咗 Wingman， 呢件事一定仲有手尾跟。我會處理。我贊成阿媽嘅諗法。你孭咗凌氏咁多年，好攰好辛苦，係時候應該要放低。有嘅事交俾我處理得。我知道你決心好大，但你下次想替我去冒險之前，可唔可以彈聲？其實一打阿姐嗰單嘢，準備好車未啊？黑仔，有事慢慢講啊嘛。未過嚟啊！sorry，我只管凌氏係天公地。我共你換問世，那需要一句對白，就如白晝與漆黑，緊靠也對立。數十次問了。